咁我咁多年嘅攀山經驗裏邊啦，咁包括喺南極嘅冰原出發啦，同一時間去過好多唔同嘅高山啦，包括喺 Andes 啦同埋喜馬拉雅嘅攀山工作啦，到而家喺北極無人地帶嘅冰川嘅研究，我覺得每次嘅探索咧，都係人類嘅極限表現，同一時間都係內心裏邊嘅唔同嘅考驗啦。咁一個最深刻嘅經驗咧，就係其實去咗南美嘅好靚嘅山啦，就叫 Upper Mayo 5947米。咁嗰個攀登咧係要凌晨出發，面對一個垂直80米高度嘅冰鑽石混合陡坡啦，嗰啲風咧係好似刀割咁樣，令到我好凍嘅。同一時間嗰啲繩咧都結晒冰，令到我雙手同埋雙腳咧都近乎失去知覺嘅。裝備固然緊要，但係最重要咧就係心裏邊你不屈不撓嘅信心。正如 Mahmoud Eiger Extreme 呢30年推動嘅精神，喺極端環境裏邊咧，真正嘅突破咧，唔係淨係專業嘅裝備嘅支持，同一時間咧係對人、對自己信念啦、堅持嘅執着嘅。第5個 F 啦咋，今次好啲可以避開，頭先嗰幾次係避唔開，仆街。而我同 Mahmoud Eiger Extreme 分享嘅同一個核心理念就係，我哋探索嘅步伐係永遠唔會停。喺攀登阿爾卑斯山3大北壁之一嘅 Grand Jerez Traverse 裏邊咧，我深刻體會到咧，其實裝備就係你極限裏邊嘅第2層皮膚。咁喺呢條路線裏邊咧，包括好多高山嘅技術元素嘅，咁包括喺山脊裏邊嘅環走啦，同一時間好多混合地形嘅攀爬啦、陡雪同埋呢個岩壁裏邊嘅攀登嘅。咁呢個成個旅程咧係用2日3夜喺1夜咁交替咁長時間推進。而喺呢個挑戰裏邊咧，我選擇Mahmoud Eiger Extreme 嘅系列。咁深夜從意大利 Torino 出發啦 ，Gore-Tex 嘅物料咧喺零下10幾度嘅天氣裏邊咧，完全擋風擋雨。咁到咗混合攀登地形地段裏邊啦 ，Climbing Pacific 嘅剪裁咧，令到我跨步自如，同埋揮動冰斧嗰時咧，令我節省體能。尤其是喺越過暴露嘅山脊時咧，靈活性同埋對裝備嘅信任咧，令我專注當下，而非對抗環境嘅因素。咁喺呢個極端環境裏邊啦，每一秒都關乎安全同埋成敗。咁 Eiger Extreme 嘅系列裏邊啦，唔係裝備咁簡單，更加係一位沉默而可靠嘅攀登 partner。佢讓我可以將所有嘅專注力完全放喺攀登本身，而正正喺技術攀登裏邊咧，最需要嘅關鍵支援喺呢個象徵人類極端環境突破嘅經典路線上邊啦，提供我信心同埋保護嘅全部。